嚟到將軍澳廣明苑呢個單位，而家已經係進入收尾階段㗎啦。咁呢度我哋係做咗一組廳櫃嘅，咁嚟緊我哋呢度有張餐台嘅，咁呢個係一個餐邊櫃，我哋都做咗一個中空呢邊圓弧嘅設計，玻璃層板，活動嘅層板，可以因應自己個需要調整嗰個高度嘅。門嘅上方呢，我哋都偷咗個位做一個吊櫃咁樣嘅。廁所上邊煤氣爐，呢度係一個做咗圓弧邊嘅鏡櫃。我哋鏡箱，海上盤就可以令到個盤係盡量攞大少少嘅。咁我哋喺呢度係做咗雙趟門，跟住近座廁側邊呢就唔做門板㗎啦，做翻啲開放層架。咁轉過嚟，廚房係一個曲程上下櫃，上邊吊櫃我哋照舊啦，做翻一個內通嘅一路吊櫃。